喂，喂，你好，廖燕姐姐。哦，你好啊，你係一個女仔啊，定係一個女人啊？好後生你喎。聽咗我故事，你就可以知道我是一個女仔定女人咧。哦，你好啊，呢個妹妹仔嚟嘅喎。妹妹仔啲咩事咧？嗱，吓咁特別嘅，我好驚。我哋呢度要有語言識別嘅喎，如果你唔好隨便亂報年齡喎，唔啱年齡嘅。嗯，哦，唔好意思嚇，因為啱先咧拖咗一段時間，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反有匿名連線，係咪冇人知道我是邊個啊？你心理壓力好大係咪？嗯，係咪冇你係人？匿名連線，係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知道佢係邊個啊？我唔知道你係邊個，我可以用人格保證，我係唔知道你係邊個嚟嘅。嗯，我唔知道啊，點樣啊？我依家就是困擾我嘅問題，就是我交咗一個男朋友，但是我屋企嘅事有啲難過。係咩事啊？冇人知道你係邊個嚟嘅，嗯，唔夠膽講。就係我交嗰隻男朋友，但是我好怕我媽咪咯，我姨丈知道。點解啊？其實我媽咪唔係我親生嘅媽咪，唔係你親生嘅媽咪啊？係我親生媽咪係我依家嗰隻媽咪嘅家姐。咁點解你叫你咁即係你姨媽係咪？咁係咪即係你大姨媽啊？我靚妹啊，妹妹講嘢啊！我親生嘅父母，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你再講過啊！哦，我親生嘅父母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而家嘅媽咪唔係你親生媽咪？我親生嘅父母已經過世嘅。過世啊！即係你大姨媽，即係你大姨媽，你而家叫緊嘅媽咪係你嘅大姨媽係咪？佢收養咗我，哦，但係我姨丈佢冇認我，你姨丈唔認你啊？佢唔贈我一佢到爸爸，唔准佢叫你，咁唔准嘅，唔准你叫佢爸爸，咁唔俾叫咪算數啦。佢一直都想我姨媽咪開一隻細路仔俾佢。開一隻細路仔，即係生一隻細路仔係咪？咁佢冇仔生嘅咩？你嗰個媽咪？我媽咪好多年都冇生出來啦。後尾你，我點知啫？後尾做乜嘢啊？點解你聽唔到我講嘢嘅咩？呢個妹妹仔有少少卡。有少少卡，信號唔好係咪？你繼續講啊！因為我姨丈佢是做一啲生意啦，有啲發達啦。有冇人聽得明啊？我唔知佢啱乜春喎。我姨丈是做一啲小生意嘅，佢見我媽媽冇得生，佢就再出嚟揾女人。發達我要發達啊！佢好有錢。出嚟揾女人，後來俾我媽媽知道之後，呢兩隻人呢就爭交打交。我姨丈打到我媽咪好傷。你姨丈打到你媽咪好傷啊！咪叫媽咪報案咯。我媽咪離婚。咁要報案先得㗎。但就在2年前，我媽咪把我同我姨丈關咗一隻房間，佢叫我幫我姨丈睡瞓覺，生咗 BB。生咗 BB。佢叫我同我姨丈搞，生咗 BB。我而家聽得明啦，理清楚。咁你應該好細個㗎咋話而家？嚇？依家差唔多出嚟做工啦，20歲。20歲啊？我當時肯定是。你等下我，呢個叫做豬豬檸檬草，我係賣貨㗎，我確實係賣貨㗎，我冇講大話，我到最後都係賣貨㗎。我一開始咧我就係講療程咁，然之後賣貨有咩問題啊？有乜嘢問題咧？我唔知道有咩問題喎？呢個朋友仔我有咩問題啊？我賣貨冇問題啊，係咪先啊？我最起碼我冇叫人哋殺啲咩禮物俾我，我最起碼我冇人去 PK 啊，去圍票啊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有咩問題啊？我真係冇問題㗎喎，大佬啊！而且我賣嗰啲嘢又唔係差過人，我真係唔明白㗎喎，你想點樣啊？我唔可以俾條生路我行咧？我講真㗎喎，作古仔又話我請人上嚟作嘅，
賣貨我又係揾人嚟去買嘅，我真係唔明白。我都已經講咗啦，你明知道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噶啦，但你依然日日喺度講，冇意思噶。我已經你錄咗屏噶啦，我請人翻上嚟講故仔，講完故仔我就賣嘢嘅。喂喂喂，你好啊，你好，點解你成日咧好似有杯茶喺嗰度嘅？我冇知啊。你冇知？你嘅意思係你而家20歲啊？我依家20歲。你生咗個細路哥？冇，係之前我姨媽要我幫姨父姨丈生咗細路仔，我唔肯啊，佢就強硬撈我。吓？生關係。我都唔知你啱乜嘢，佢同你發生咗關係啊？意思就是我媽咪要我撈我姨丈生咗細路仔，因為我媽咪冇生得。啊，冇生得，咁你繼續，你不如你講埋呢個故事先，我都好想想。我媽咪冇生得，然之後呢，佢就叫我幫我姨丈瞓覺，生咗 BB。當時我唔願意，但是我姨丈就硬搞咗我。咁你咪報案咯。但係當時我仲在讀高二，我媽咪怕我亂講嘢，佢就冇俾我讀書，韞我就屋上。韞喺屋上啊？我啱先聽你講嘢，你好似關注咗我好耐嘅喎。當時都你關注咗我好耐啊？你繼續講啊。咁點解咧？你唔搵啲人嚟，通過人嚟幫手嘅？你幾時關注我啊？2年前。咁點解你唔連上嚟啊？2年前我未成年。咁你未成年，你都可以連噶嘛？但係當時你直播間話不夠18歲不能連線，其實我當初就想攞你連噶啦，但是冇得連。你當時係想連我噶？原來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我都唔知道咁樣噶。你嗰個語言組織能力有啲差喎，妹妹。其實呢件事係點樣噶？不如你講講啊。其實呢件事就是我媽咪佢冇生得細路仔，然之後呢我媽咪唔想我姨丈出去揾其他女人，佢就要我幫姨丈生咗 BB。然之後呢？然之後我唔願意我姨丈能搞錯我，但是後來真係生咗隻 BB。後來真係生咗隻 BB。我當時真係好想攞你連線，但係我靠我媽聽到，所以我唔敢連線。我明啦，而家。其實我當時想連上嚟話俾你聽，我好想讀書，我好怕我姨丈教我，我好怕 BB。我當時真係唔知點算。點解當時你唔報案嘅？我媽咪攞我姨丈韞我咗屋企，直到 BB 出世。唉，好大壓力啊！呢啲咁樣嘅故事，我真係唔知道當時啊，我當時我真係唔知道我講咗呢句話咧，會影響人哋一輩子嘅。我當時係咪講過呢句咁樣嘅話噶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想問下你哋，我係咪真係講過咁樣嘅話噶？當時我媽唔俾我話俾其他人知，佢又講我亂講嘢，又冇俾我讀書啦，我高中都未畢業。對唔住啊，我當時係講過嗰句話係咪啊，小夢兒？係啊，真係當時咧，如果連咗上嚟，可能唔會咁樣。你繼續講啊。後來我唔係有咗 BB 嘛，我 BB 從出世一直都是俾我媽咪帶，由我媽咪到媽咪。由你媽咪做媽咪。咁叫你咧？叫姐姐冇。咁點算啊？其實我好心痛，但是我生完 BB 之後呢，我媽咪就趕我去打工啦。去打工啊？依家我嘅 BB 不識行路啦。我好沉重啊！聽到呢個故仔，咁然之後咧？但係依家我一會睇我個 BB，我姨丈就要教我。我依家識得嗰隻
男仔，我想同佢拍拖，但是我又抗議想知道，我又抗拒知道我隻 BB 嘅存在，啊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乜意見啊？我好中意依家嗰隻男仔，但是我好抗佢知道 BB 嘅存在，我又好抗我姨丈知道我男朋友，因為姨丈佢冇俾我拍拖啊。我連一個倒數第一個啊，我睇下邊個嚟啊？喂喂喂喂喂，呢個人出唔到聲，呢個叫做希望在明天嘅，佢咁得閒嘅。喂，你唔好開嗰個乜嘢喎？喂喂，連咗我呀？係啊，連咗你啊，但係嗰個女仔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一講到應該係唔夠年齡定係點樣？喂，個女仔喺邊度啊？我就記你好，希望在明天。好，我同你講句啊，靚女ơi，你而家識會揾食走啦，靚女ơi，唔好娶嗰個家啦，走唔到啊！走啦，我對我隻 BB 係有感情啊。有病情都唔好理㗎啦，你顧返你自己好喂，有啦。感情啊，你識唔識聽啊？啊，有感情係嘛？有感情都走啦，你生咗你都叫你叫姐姐，應該你媽咪真係，你明嗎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邊度人嚟嘅妹妹？我茂名人，茂名啊！佢真係茂名嘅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唔知佢真係假咯。茂名啊，聽佢把聲都好似茂名嘅喎。我聽佢好似廣西咁。唔係啊，佢茂名嘅，佢話佢自己茂名啊。喂喂，你好啊，喂，聽到啊？係聽到，你講啊。我呢個女仔應該真係要走啊，唔係走嘅問題，首先要報警。唔好報警啦，算啦，走啦，自己識到粉食，佢呢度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，即係話你咁咪走咯。因我10月懷胎，你走啦，你而家識到男朋友，唔好睬嗰個家啦。係走唔到佢㗎啲嘢。我隻 BB 我10月懷胎，我真係唔捨得佢。咁你唔捨得你點啦？你而家你一意見個 BB，你個姨丈又威脅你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怕那隻男仔會知道我 BB 嘅存在，我又冇離得開我 BB。你直接離開嗰個家，嗰個家威脅咗你係啦，靚女。我聽到你我都心埋嘢陰公。唔解決咁嘅問題嘅話，永遠都會有咁嘅事㗎喎。佢以後點拍拖咧？佢依家仲後生，佢永遠都攞呢件事嚟威脅佢㗎喎。但我個 BB 佢真係好得意，佢好乖。咁你點啊？點咧？你點咧？報警啊？你報警就報僵個男仔又知地你咯。報警你又對唔住你阿姨啦？你認為？唔報咁你阿姨長又要坐監，而嗰啲就踩車咯其實呢個咁嘅男人一定係真係要去坐監啊，因為佢仲未成年，佢就搞咗佢啦。喎。咁你問個靚女忍唔忍心啦？你問個靚女，如果可以咁做，你都要行咗，你要咁樣做。其實呢啲嘢真係㗎，你即係放過咗人哋，真係難為咗自己啊！報咗警啦，都幾年啦。咁係乜嗱？又唔報警，又唔走，咁你咪好痛苦咯。咁佢可能時不時都係威脅佢㗎喎。係啊，當時我就好想練小遠姐姐，但是當時未成年，我冇練到。我想同你講啊，靚女，你即使呢個男朋友係好中意你，當有一日佢知道咗你呢個情況，無論你結咗婚，仲係同佢生咗小朋友，你都係解決到唔到呢個問題嘅。當你姨丈再威脅你嗰時，你頭家都係會散嘅。到時你多謝欣希，多謝晒你，非常之感謝。喂嗯，啊，喂，你好啊，喂，你講嘢啊。即係你姨丈，你未成年嗰時候，俾佢搞咗你嗰時候，你有冇諗過求救啊？佢俾人困喺度，我驚求我救唔到。求唔夠到。係，佢當時係咁講嘅，即係俾人困喺度，即係佢媽同埋佢姨丈一齊困緊佢。佢當時係走唔到出咯，嚟。瞓嘅上2樓咯。頭先講，我當時我係想練小遠姐姐嘅，但是佢話唔得練，我又冇辦法。你當時練到呢個姐姐，你應該報警處理啊嘛。我想練，但是我未成年，我練唔到。靚女啊，而家講翻轉頭冇用啦，而家要講錢先得啦，已經過去啦，嗰啲已經過去冇辦法啦。你而家向前講，點樣解救自己？自己點樣可以生存？我唔練麥，但是我打過好多次字，但是冇有人理我。對唔住啊，我當時
我都唔知點講喎，而家你越講我越愧疚。你而家一唔係就跟住你越話你唔捨得個 B B， 一唔係你就跟住你姨丈講佢哋難聽啲，一唔係咧你就講。即刻過嚟中山。我想問你嗰個男朋友係你屋企附近啊，仲係好近嘅範圍之內啊，仲係另外一個省咧？另外一個城市嘅。另外一個城市，如果你係令到你姨丈都揾唔到嘅，你就斷咗個關係佢。即使你媽都好，斷咗個關係佢，一係就咁，當佢哋死咗。而家好矛盾啊，叫唔捨得個 B B 話。我唔捨得個 B B，我又好。而家細就矛盾兩個。咁啊，即係好你二選一嘅。如果你想要翻個 B B， 你就要放棄咗你依家嘅男朋友，可以咁講。我可以同你講，即係我哋係過來人，即係講真嗰句，過來人嚟講，你依家男朋友幾中意你都好，當你有發生咁嘅關係，有咁嘅事之後，你成為咗個家庭，佢知道你咁嘅事，始終有一日都係要你掃地出門。好係唔會永遠㗎，真係㗎。就算佢男朋友唔介意，佢嗰邊嗰啲家婆親戚介意㗎。係，佢唔會要你入門口㗎，你拉佢生咗都係白生㗎。講真嗰句。係啊，冇錯。作為一個過來人係咁話俾你聽，你想要幸福嘅美滿嘅家庭嘅話，一你斷離你依家所有嘅人際關係，即係你嘅 B B 可以咁講，你嘅姨丈、你嘅媽咪，一係就咁。如果你想徹底啲，你就報警拉佢坐監。唔得啊！你咁後生，係啊，我同你講，呢個係後面嘅結果嚟㗎，真係㗎。係啊，你遲早有一日發得現到嘅，只係包唔到自火。你咁後生，你點解諗啲嘢咁拖拖拉拉嘅？你要為自己諗下先得㗎。你一係就拉佢斷絕關係。唔得報警啊！我會害死我媽咪㗎。你媽咪害死到你啊，靚女！都叫你同佢老公搞啦，你仲諗你阿媽做咩啫？你而家都向佢生 B B 就報答咗佢算啦。你媽咪害咗你啦，害咗都算啦，而家見到話唔忍心，見到你咁樣啊，見到話唔忍心又佢哋姨丈要踩車咯。係啊，即係可以講。你都認知啊！阿媽，你阿媽嗰時候媽咪嘅收養咗你阿媽有冇諗過？我媽咪冇收養我，我依家冇活到幾啊！我唔得。咁係咯，叫唔可以報警嘅，叫唔可以報警結算數啦，走就算數啦，靚女。一開始連埋我都教你走就算數啦，對得住你阿媽咪噶啦。如果你選擇走，你就選擇咗唔好要個 B B 啦。你媽咪真係可以講，如果你真係唔忍心，即係可以咁講，作為一個女，真係唔忍心傷害自己媽咪，都係有㗎。係啊，你可以咁講。今日啦，見到話餓死街頭啊，冇橋就係。係，可以咁講，係，都係。如果你想你自己幸福，你真係㗎，你就當面拉你媽咪講聲，我墮冇咗，唔係個女都唔係我㗎，就算啦，呢個小朋友唔係我㗎，斷咗佢個關係，知道喎，報答咗你啦。係咯。我愛我 B B，但是我唔中意我姨丈。咁你冇辦法啦，你坐見足揭先得㗎，你咁後生諗啲嘢咁拖拖拉拉嘅，你佢親生骨肉嚟㗎，佢唔會害佢嘅，放心啦。我唔中意我姨丈，但我姨丈好中意搞我，我唔明白。咁你就要走咯。邊個男人唔想搞女人㗎？邊個為什麼我都生咗 B B 啦？佢教我。你太單純啦，靚女。因為你唔反抗佢，你知唔知道？佢覺得係啊。你留喺嗰度，阿靚女，你留喺嗰度只有係死路一條，就叫毀咗你一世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俾你姨丈毀你一世。係啊，我都同佢講啦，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，係冇2次或者3次呢個機會㗎。我都叫你走，唯一個方法就係走。你移咗離開呢個傷心地。你有個細路仔喺呢度，你就唔敢走。我好愛我隻細路仔之前，佢話好講我生咗細路仔之後呢，佢就冇教我咋，但佢唔聽，一生咗呢，繼續教我。男人講嘅口你聽都係唔得㗎，因為你入世未深，即係講真句，一你未結婚，二你冇人即係世道係咩樣，你自己真係冇搞清楚㗎，你太單純啦。男人講口真係你信一成，真係雙目失明啊！講得啱嘅。真係㗎，信佢講啊，唔好信嗰個男人講話。嗰啲男人嘅嘴真係好花花啲㗎。你走啦，靚女！真係應該走啊！同你講，你同你阿媽傾都冇傾啊！如果唔係，你當面同佢講啊，佢第二佢韞住你啊！你唔好傾，佢瞓住你不但止又留低線上，佢姨丈就要威脅佢搞散你頭家，你喺邊度成立一頭家，佢又就會搞散你，你唔好同佢講，夠膽你走。問題就是我離開我隻 B B，我男朋友佢又對我好好，我又好中意佢。咁咪咯，我教你啦。我 B B 啊！我教你啦，你走啦，真係你唔可以留喺度。你都話你好中意，真係茂名人，一世就咁樣想搞咯喎。冇必要去呃人。唔係呃人啊，冇人講你呃人啊。咁你講下茂名話啦，我見到有人懟你啊，係咪？係你
為什麼人人講我呃人呢？嗰啲係咪茂名話嚟㗎？嗰啲人食飽還冇平時喎，嗰啲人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咧，我見阿可樂講咧，同佢啲口音差唔多嘅。我同阿可樂講嘅口音差唔多嘅，佢同阿可樂嘅口音。你好，大頭。你好，你好。係點樣啊？我發表下意見啦。呢個靚女啊，依家咁啊，第一個要即係唔好心軟啦，一定要去報警。因為佢呢個養父養母啊，即係唔係人嚟啦，可以係啲禽獸嚟㗎。佢老母執佢翻嚟養嘅，即係養佢嘅情況底下，將佢咁響，已經係將佢出賣咗㗎啦。呢種行為可以講得咧，就係真係佢直稱係未成年少女，佢呢種係強姦未成年少女，呢種起碼要10多年㗎，起碼要違規啊，大頭！我違規我要講，佢呢種情況，佢依家仲後生，可以早少少，即係同個男朋友講清楚佢，睇個男朋友接唔接受得到，唔接受得到嘅情況底下，直情去報警，即係男朋友守在佢同一陣線上，可以真係愛佢嘅情況底下，可能會同埋佢一齊去處理呢件事情。如果唔幫助佢嘅情況底下，要佢自己去報警處理咗呢個養父。害咗我媽咪啊！養父，我聽得出佢係無名人嚟㗎，無名嗰邊啲人嚟嘅，因為我有好多客人都係無名嗰啲朋友啊，咁樣講嘢係學得佢啲口音嘅。佢仲後生，如果佢執翻個細老細唔好講你就算我同講啊，我要報警啊！阿妹仔啊，我依家真係好。你就我媽咪唔知入未入你個直播間，我驚佢聽到之後。嗱，阿妹仔啊，就算你報咗警之後，你呢個養父以後都唔夠膽再去搞你，再去成係。如果再去搞你就你報咗警，就算成立都好，你攞翻個細路，你唔知翻嚟你係父母，你計數，你攞到翻你嘛，自己養翻個細路嘛。唔得嘅情況底下，你個繼父再搞你咧，你就報警，告佢強姦你，捉佢入去。你如果係當時同佢發生關係嘅時候，未成年嘅啫，未滿18歲嘅時候咧，我開唔起得你仔。未滿18歲嘅時候，佢係強姦嘅，即係佢係屬強姦嘅。判佢13。你一定要報警處理，因為佢每一次佢翻到去男人翻到去有個妹妹仔咁後生，肯定每一次都想要啦，見到你想要啦。佢依家執住你個仔，你唔好話你個老母養大你嘅，依家個養母養大你，佢都唔係人嚟嘅，佢係隻狗嚟嘅。正常一個如果係養母咁計數，唔會係對一個自己嘅養女父咁嘅。係啊，佢自私自利到已經出賣咗你， B B 但是我冇養得起。有人話失禮你哋茂名人啊！你話個男嘅失禮你哋茂名人，就係呢個女仔啊！佢呢個女仔佢就係想有個依靠，佢已經佢未有個生存。我唔明白佢有咩錯。如果你話呢個女仔失禮呢個茂名人嘅，我唔明白佢做錯咗啲乜嘢。走到出嚟或者係我媽咪佢本身佢就算唔想我而家出去揾女人，佢以為我幫佢生咗 B B，佢就唔就出得揾女人啦。你如果你係咁，你肯唔肯做嘢？你係肯做嘢，揾個即係有得住、有得成係照顧佢哋啲家頭細務，同埋你俾地方俾你養埋細路。等陣我想問下，你成日話你媽咪咁好，你媽咪係點樣對你好咗？點樣對你好㗎？我想聽下。我12歲嗰年，我父母唔在啦，是我媽咪親手來收養我嘅。收養你，然後咧？然後咧？要唔要你做嘢先？係咪當你公主咁先？佢當唔當你係公主都係啊！佢做出咗呢種行為，已經係唔當你係女。唔係，我而家想問你，你而家生咗，如果比如你生咗個小朋友，你想唔想你小朋友？如果生咗個男仔，你想唔想佢去做販毒啊，或者去做違規姐姐封號㗎。唔好意思，你想唔想你啲小朋友做咁嘅嘢啊？你自己諗一諗。你自己作為一個母親啦，你想唔想你自己小朋友做咁嘅嘢？你唔好話你媽咪點樣好唔好先？你想唔想你自己小朋友做唔啱嘅嘢先？阿妹仔啊，你可以同你而家嘅男朋友講，問下佢，即係我發生咁嘅事，你接唔接受我？唔接受我就分開，有個細路，我哋可以攞翻嚟養。佢話唔接受嘅情況底下，我俾你嘅意見，堅決去報警，捉咗呢種人去，呢種唔係人嚟嘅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堅持咁樣。我覺得係堅決係要做咗，因為呢種事情咧真係唔係一個正常嘅為人父母嘅做得到出嚟。你驚你就要要嗰啲嚟幫助你啊嘛，係有人幫助你，可以聯繫小丸啦！你話齋，我真係有咁嘅情況，同你開一場專場。你有啲咩嘢？你話想揾嘢做，你嗌唔嗌得到辛苦？如果你嗌得到辛苦，
我有一個家姐，就快即係從美國翻嚟啦，中咗風要照顧啊，我哋都要揾人24小時照顧啊。我哋都可以，你話齋工資係大概係幾千蚊嘅。有嘢做，我在城市入面打流水線。咁你可以，你話齋你可以，你動翻個細路咩？可以同你嗰個男朋友可以呢個咧唔係話可憐之人咧就必有可恨之處，係因為咧佢佢嘅原生家庭有關㗎。佢原生家庭導致呢個小朋友咧佢性格懦弱，性格懦弱嘅時候咧佢永遠都喺弱勢嗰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唔會俾人得逞。我唔知道我2年前咧錯過咗啲乜嘢，做錯咗啲乜嘢，但係我個心好難受啊！聽住我都唔夠膽出聲。因為你一個都好難受。係啊，好難受，因為我唔夠膽出聲，因為我當時應該真係講過，未夠18嘅唔可以連上嚟。可能都係因為我間接而導致呢個女仔錯過咗好多嘅東西。第一米嗰個唔係啊，小魚唔係㗎，其實咧啲係個父母係個母親嘅關係，導致佢咁樣嘅話俾人聽㗎。我都唔夠膽出聲，整場直播。呢啲係佢係即係佢父母係一直係畜生都不如啊，先會有呢種事情發生啊。係我即係話我成場直播我都唔夠膽出聲，因為呢個話題。姐姐，我想問下咧，唔好阿大頭唔好隨住先。姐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佢哋兩個收養你嘅時候咧，佢哋身邊有冇細路仔㗎？冇，我咁啊係我媽咪一直都冇生到細路仔，然之後因為我攞個姨丈生啊，佢阿媽生唔出，所以就佢姨咗就夾硬冇得生啊。咁啊係啊，佢阿媽係生唔出，又然後佢姨丈咪佢阿媽唔想佢姨丈出去揾女人，咪逼佢生咯，強姦咯佢等於啊。關到佢喺樓上關住啊！咁咪等於強姦咯，等於。係啊，呢啲係屬於強迫性，你係可以報叔叔嘅。根本。但係你依家我頭先聽咗一陣，就係你依家仲係有一種咧係家庭嘅缺愛，你唔敢走出，你唔敢走出去，你係咪驚冇咗你阿媽嗰份正所謂嘅嗰份母愛？我唔報得嘛，我 B B 好細啫，佢唔可以冇咗我爸爸。你一定要報啊！你唔報案，佢會長期咁佔有你，搞到你差唔多你就算揾個男朋友俾佢知道你以後有呢種事情，唔同佢坦白一齊。你個 B B 係男仔定女仔啊？我想問你 B B 男仔定女仔啊？男仔。男仔有咁嘅爸爸，你覺得佢會唔會影響咧？你覺得會唔會影響？媽咪對我 B B 好好嘅。即係你話唔想冇咗咁嘅爸爸，佢無非都係想你生同佢老公生個仔啫嘛，梗係好噶，而且你又得償所願啦，又係個仔啦，梗係好噶。到時個 B B 見到佢搞姐姐嘅話，咁你覺得話好唔好咧？我叫你都叫姐姐啦。不如咁樣啊，你聽我一句啊，好唔好啊，妹妹啊？你聽我一句啊，你而家仲後生㗎。你走去啦，如果個女仔、個男仔咧，佢好中意你嘅，你話俾呢個男仔知，你而家就係咁樣嘅狀況，你問下佢能唔能夠接受你？如果佢話佢唔能夠接受你嘅咧，你就唔好同佢一齊啦。如果呢個男仔話我接受你嘅，你就同佢拍拖。仲有就係咧，你相唔相信我啊？嗱，你呢個姨丈咧，佢好有錢下噶嘛，佢又做生意噶嘛。其實你媽咪都防住你翻去嘅，我相信佢會照顧個小朋友，照顧得好好嘅。你可唔可以咁樣啊？你咧等個小朋友大啲，你先至再翻去啊？冇捨得。但你冇捨得嘅話，你一直係咁樣嘅喎，你一直好難受嘅喎。我哋人生之中總會有抉擇嘅喎。你依家就係人哋就係攞個細路仔牽你翻去。男朋友佢會嫌棄我。嗱，佢嫌棄你嘅話咧，呢個男人咧就唔值得你去愛嘅啦。唔係小婉啊，直情唔可以容忍啊！你點會咧？如果我愛呢個女仔嘅，我點會去乜嘢咧？我點會去介意佢嘅曾經咧？佢話愛個女仔，我話佢一個繼父一定要報警捉咗佢先。嗱，如果佢要挾你咧，你就報，你話俾佢知你報。佢而家佢肯定唔捨得嘅。你話你男朋友嫌棄你嗱，嗱咁樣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因為你同佢之間有個仔喺度。個仔係實質證據，係現實證據。如果佢咁去報嘅，即係如果佢再係咁樣去騷擾你嘅，你就自己默默咁樣去報叔叔，然之後咧同叔叔講，我有個現實實質證據就係個仔。到時咧，叔叔咧帶埋個仔同埋佢去驗嗰個親乜嘢關係咧？唔係啦，因為咧呢個小朋友咧喺你未成年嗰時咧就有噶啦。你如果佢如果要挾你咧，你就話俾佢知你報咗佢。咁如果報咗之後咧，你就要踎監，我帶埋個小朋友我自己生活。因為個小朋友出咗世，你個年份係冇得改噶嘛，冇得假噶嘛。佢未成年嘅時候，佢所以我上嚟就係想話俾你聽咩強咩嘅。嗱，所以我上嚟就係想話俾你聽，因為你個仔已經出咗世，佢已經係個現實實質證據，而且係足可以帶佢哋兩個去驗親子關係。呢個法律嘅責任，你嗰個禽獸佢係絕對走唔甩嘅。
你如果真係想有自己下半生幸福嘅話咧，你就要企硬你嘅立場，你要企硬你自己嘅思維，你唔可以俾嗰啲所謂缺失嘅家庭溫暖去綁死你。如果我報咗叔叔，然之後呢，我姨丈佢，我有咁你不如咁樣啊！你而家你暫時唔報啫。如果佢威脅乜嘢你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惡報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唔夠膽噶啦，因為佢有頭有面噶嘛。咁佢老婆咧又湊住你個細佬哥，其實佢乜嘢都滿足噶啦。佢而家咧就係希望你仲利用你年輕嘅身軀咧去滿足佢某啲嘢嘅啫。唔係你滿足佢某啲嘢嗱，我依家咧就懷疑咧，唔係妹妹仔啊，你可以留低個聯繫方式俾小婉，你唔夠膽打電話咧，叫小婉錄個屏，我同你加佢微信發俾佢聽下，我發俾佢睇下，佢就知道咩事情啊，佢唔夠膽做呢啲事情，因為只有捉到去嗰度冇指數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可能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佢個媽咪已經入咗我直播間啦。嗱，我仲講多樣嘢俾你聽，因為你腳頭好，你第一胎就生仔。如果佢仲係咁，佢兩公婆仲係咁樣精神 PUA 你，唔放過你，要你翻去嘅話，分鐘你翻去之後，你仲嚟多個二胎，你仲走唔到，你更加走唔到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絕對係因為嗰個你信唔信啊？佢第一胎就生個仔，因為人哋有錢，人哋認為啊呢個女腳頭好啊，第一胎生個仔啊，我又有錢，我又可以養得起佢啊。如果佢翻到嚟，佢繼續對你做呢啲嘢，而且你又屈服嘅情況下，分鐘有二胎。就算生唔生都係啊，佢翻到係啦，如果你有二胎嘅話，你更加走唔到，你一胎都走唔到，你二胎你仲走得到？係咪先？姐姐，你話呢？我就話俾你知，我啱先咪講俾你知咯。你呢個小朋友咧，佢應該會過得好好嘅，因為咧你姨丈有家財，你姨媽咧會好愛佢。又係佢出翻骨肉，你唔捨得嘅，你大啲再去諗辦法去再見個小朋友。如果佢要挾你嘅嗰個男嘅，你就直接同佢硬掘話俾佢知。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就報。我已經揾好晒律師㗎啦。唔使啊，你留低個方式俾阿小婉，我叫阿小婉嗰啲度留俾我哋，叫佢睇睇呢個錄屏，或者同佢講呢個情況啊，唔咩我哋全部去報警處理你啊咁樣。依家好容易啊！我只要有個電話在度，可以查得到佢真實姓名。阿大頭放心啦，今日肯定有人錄屏噶啦，佢走唔到嘅。你聽我講先景，佢只要有個電話在度，有個姓係在度，我同佢講明個情況。我喺呢度澄清一下嚇，阿小圓姐姐咧只有呢個號同埋個大號，其他啲錄屏咧係與小圓姐姐冇關㗎，你哋可以錄下屏啊。因為咧我唔識得錄屏嘅人嘅，咁錄屏嘅人咧你注意你自己，如果你哋自己要錄屏嘅話咧，你哋自己咧你要注意下人哋嘅私隱啊。要保護下嚇，唔好人哋啲冇匿名嘅，你又錄埋出嚟，你唔擋嘅話咧，到時候咧與本人無關嚇。你最好手咪嗰啲全部打格仔啊嚇！你嗰個呢家話嗰個養母啊，你都唔好翻去，唔好同佢接觸啦，冇用嘅呢個人，即係一樣係畜生嚟嘅。佢可以對你養大咗，仲係你家姐個女嚟先，即係差唔多係佢家姐個女嚟先。12歲拉你過去養到你依家咁樣，俾佢老公咁樣，即係做正常一個人係做唔到呢種畜生行為嚟嘅。佢就算俾佢老公要挾點都好，我同講，正常一個有思維嘅人真係冇做唔出呢堆畜生嘅行為，呢啲係真係好文盲，好冇。其實妹妹，我真係話俾你聽，佢收養你嗰時已經係有目的㗎啦。即係講真，佢後生啊嘛，係啊，你後生啊嘛，俾餐飯你食就可以拉佢代嗰種啦嘛，係嘛？拉佢生 B B 啦嘛。阿妹妹你佢自己有目的㗎。妹妹你今年幾大啊？20歲佢係咪？20，你今年先20歲，所以佢呃你翻去咧，係應該會再叫你生二胎，因為你仲後生。絕對嗱200%，因為你真係你腳頭好，你第一胎就係仔。仲有你依家如果將個 B 擺喺度俾佢養，因為佢哋嘅目的就係個 B，佢哋得到個 B 咧，佢哋一定會對個 B 超好，非常之好，一定會呵護備至。所以呢樣嘢咧，你唔使愁你個 B 喺嗰度咧，會得到啲咩不公平嘅對待，因為佢依家得一個，而且又係仔，又係持固定，又係仲冇得生。我同你講，佢係對個 B 咧分分鐘好似皇太子咁樣捧住嚟養，係絕對唔會對佢刻薄。但係你必須要走出呢一個狼窩。呢一個係狼窩嚟嘅，係食咗你嘅，你必須要走出去，同埋你個男朋友你要同佢講，如果一個知道你係咁凄涼，係咁樣俾人呃咗而有生咗 BB 嘅女仔，佢唔接受你嘅，證明呢個男人咧都係自私嘅，都係介懷嘅，哪怕你以後同佢走落去，佢都唔會同你好，因為佢唔體諒你嘅痛，佢唔體諒你嘅痛苦，佢唔體諒你俾人呃嘅嗰種心態，亦都唔體諒你母子分離嘅嗰種心態。一個唔識得喺內心去關心自己老婆嘅人，關心自己女朋友嘅人，呢種男人係自私嘅，我情願唔要。嗱，依家教埋你呢樣嘢。一個男人如果佢接受唔到呢個女人咁凄涼嘅過去，咁痛苦嘅過去，呢個男人你就唔好要，佢就自私。媽咪入來啦，我私聊你睇喎，睇私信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啦。好。
佢啱先講話咩啊？佢話佢媽咪入咗嚟，嗌我哋唔好講啦。哦，佢自己 cut 咗線咯。佢私信你，小遠佢私信你。我等下我睇睇個私信啦，我等下睇睇啊。我等下睇睇佢個私信啦。啊，妹妹你喺唔喺度㗎？妹妹你喺唔喺度㗎？啊！如果你聽我嘅話咧，你話俾你男朋友知啊，你勇敢去愛啊！如果佢介懷嘅，你就算數啦；唔介懷嘅，你勇敢去愛。你而家咧走出去打工揾多啲錢，你而家咧走出去揾工啊，去打工啊，去學多啲嘢啊！因為你仲年輕，你先至得20歲，你要去揾多啲錢，你要強大起嚟，你先至有機會咧坐低呢個男人嘅，同埋呢個女人嘅，或者你個內心對佢哋嘅感情好糾結。如果好糾結嘅話咧，你首先咧你就要強硬你自己嘅姿態。如果佢威脅你嘅，你就必須要強硬起嚟，你要同佢對抗，就好似可怡咁樣，邊個蝦我嘅，邊個蝦我個女嘅，我就懟翻邊個，為母則剛啊，知唔知啊？